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Sean Ho，歡迎收睇我嘅呢個攝影頻道啦。咁樣咧，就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八板啊，即係甲板啦，就其中一個景點咧，就俾人哋影嗰啲古驟威嗰啲建築物啦。咁樣咧，今日咧我就帶大家嚟到呢個地方啦，嚟睇下呢個建築物啦。咁樣就有好多人都有嚟過呢個八板呢度嘅。咁啊，其實八板呢度咧，其實就唔單止有呢啲舊嘅建築物啦，咁樣咧，佢哋呢度咧都做咗好多嗰啲標誌啦。之如講呢度有華人新村，咁樣呢度咧就有 Rumah Asal，又行嗰邊咧就有Lorong Tengah咁話喎。咁樣呢度仲有咩咧？就甲板回教堂、華宿、Raja Villa，跟住仲有呢個Kampung Baru Malaysia，跟住下邊呢度仲有呢個 Gallery Warisan Papan咁話喎。再入去咧就係呢個電丁博國拜恩咁樣，我都係頭一擺入嚟啦，咁樣就陣間咧就帶大家慢慢去睇下、影下街拍啦，順便做埋呢個 POV 嘅。嗱，今日咧就特登一朝早嚟啦，而家都係8點1-2個字零鐘到啦，咁樣就特登嚟影啲光線啊、光影嘅咁街拍嘅，咁啊順便咧就帶大家睇下呢度嘅風景咁話喎。咁啊呢度咧就今日咧就而家呢座嘢咧就係通一頂嘅，樓上冇乜嘢嘅，咁樣就呢個光線啱啱就響呢個太陽可以撐到入去咧，因為佢冇門口咧，就可以睇到一條線射住個太陽入去啦，所以我哋呢度可以影一張嘅。OK，所以就今日咧我就 setting 咧就係大多數都係用1:250嘅 shutter speed 啦，咁樣係用 f8嚟影嘅，咁啊 ISO當然係auto 啦。OK，所以仲有今日咧我就係 set 咗係全場都係用黑白嚟影嘅，除非我想影啲顏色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有個光線咁樣射出嚟啊。就呢度就而家咁早就冇咩人行嘅，咁樣就試下可以睇下影一張。So 冇人行都冇所謂啦，因為咁早呢度都係冇咩人嘅。So I kind of like it 嗰個光線咁樣啦。So OK 呢度佢都係嚟呢度影嘢嘅。OK，咁啱呢度佢都有，咁啱佢有經過啦嚇，可以影到。所以呢度咧就個光線咧就係睇到嗰個一噏一噏嗰度咧，就一路大到變細啦。咁樣就頂嗰度咧就係有嗰個太陽啊，嗰個光線一路咁樣片落去。So 我都好幾中意呢個嘢嘅，雖然佢冇即係冇啲主體冇啲人啊，或者係人行過啦。So but anyway，so 呢個就係今日嘅傑作啦。所以有時有啲人可能講，學生呢個地方咁多顏色、咁多古老嘅嘢，你竟然用黑白相嚟影，會唔會嘥啲咧？咁啊，其實因為我都係住喺呢頭附近嘅，咁樣就一次都冇入過嚟嘅。咁啊，睇到最近睇啲相，有好多人都入嚟呢個八板新村呢度嚟影相啦。咁樣我都係諗住趁呢個機會可以試下入嚟影下嘅。咁樣就因為我住附近啊嘛，咁樣我可以
間中我想影顏色嘅，我可以走過嚟呢度影顏色啦。但係今日咧就係好想學下啲光影啊、光線，而用黑白嘅主體嚟做呢個今日嘅POE 街拍。就呢度我盡量移開呢個柱頭啊。就擺啲花花草草喺面頭啦，咁留返啲樹根喺上高，都係好鍾意，因為啱啱今日而家個光線咧撐到一邊嘅嗰個樹嘅根啦，仲有啲花花草草嗰啲葉啊，係有一啲有光，有啲冇光嘅，所以上高有多少嗰啲根。所以呢度咧就我等緊嗰個人行過嚟咧，其實都係同頭先嗰個人同一個人嚟嘅，所以我等緊行緊嚟，就順便入埋我自己喺嗰個 frame 入邊咧，就有兩個主體可以成為，玩下咁嘅嘢先嚇。所以呢度咧就係我哋做街拍人嘅感覺，先會感受到咁嘅嘢。所以佢知道我影相，佢俾佢發覺到咧，咁樣佢就閃埋一邊。所以咧就呢張相咧，其實就係影到我同佢兩個人嘅呢個影啦，跟住仲有背景係嗰座牆壁嘅光線啦。But anyway 都係好好嘅嘗試嚟嘅。睇到呢個魚就半邊有光，半邊冇光，就覺得好得意，所以我將佢影落嚟。咁樣咧就因為呢度係一條路嚟㗎嘛，所以我就順便將佢擺喺呢度所以就成為咗呢個係嗰個 foreground。因為我唔想影到條坑渠啊，其實個影到個坑渠，另外一個冇影到坑渠嘅，所以OK next。OK，啱啱好個 frame 啱啱好啫，啱啱好，都幾鍾意下，因為佢有嗰個 frame 喺呢度啦，咁樣呢趟舊車仲有佢個號碼。OK，所以我係要影一粒呢個佢嘅。唔知係咪紅毛荔枝啊？咁下邊咧就有一棵嗰啲好似嗰啲蓮花嗰啲咁嘅嘢。似響呢個白板做呢個街拍咧，即係用喺呢個黑白相嚟做呢個主題咧。咁樣就今日嘅拍攝咧都有唔同嘅情景出現開啊！我走錯了，沒走到這個地方。哦，我也是被狗嚇的，我走了，後來我回去。看網上他們才說有大榕樹上，我根本都沒看見。我就想我必須再來一次，要不然我白來了。安哥在那邊。咧，所以呢度咧其實就遇到個中國嚟嘅遊客，咁樣佢就講榕樹，咁樣我都唔知道咩叫榕樹，咁樣就揾咗一個本地嘅安哥，就帶咗我哋入呢間屋仔度啦，就睇呢個榕樹。咁樣咧，我就榕樹我都係有影啦，但係我睇到嘅嘢咧就係上高有嗰啲光線少少啦，因為呢度唔係講好光嘅，所以就影咗幾張就幾特別下啦，係咪叫 minimalist 我都唔知啊。跟住呢度係應該係煮飯嘅灶頭嚟嘅，咁樣嗰度咧仲有等住好耐嗰啲杯啊，咁就響右邊就有呢個光線㗎嘛，少少啦，咁樣我就將佢影呢度。
OK， 咁啊用少少喺嗰個灶頭做 foreground 都 OK 嘅。所以呢度我做開兩個鏡頭啦，一個係冇灶頭，一個有灶頭嘅邊。OK，next，呢度上高呢個係榕樹嘅另外一邊嚟嘅。咁呢度上高咧就係有嗰個光線同佢嗰啲樹嘅根啦，所以我哋呢度可以影一張嘅。咁呢度咧我就做咗一個構圖，就係呢度一邊啦個頂咧就遮咗佢，咁啊剩翻一邊嘅光線就撐落嚟呢個榕樹呢度，都係一個唔同嘅眼去睇嘢啦嚇，搞眼。咁大家呢度咧就嗰啲巷仔嚟嘅，咁樣正話有經過啲硬哥又叫我哋可以行嘅呢啲巷仔，咁樣我哋就行巷仔啦，就見到呢度有兩盤呢啲咁樣嘅，好似嗰啲蓮花咁樣嘅嘢，就有少少光線撐喺度啦。就我係純粹嚟個影一張咁嘅嘢啦嚇。係嗰盤水嘅葉啦，咁樣呢度咧就係有嗰個光線撐喺個葉嗰度嘅。所以呢度有個貓啊，其實我哋影貓，你可以進去拍，你拍了嘅。呢個係一個書店嚟嘅，咁樣入到嚟後邊呢度咧，佢有舊電視機，咁樣其中一張台咧就呢個書字花書同呢個電筒，所以我哋呢度影一張，因為有呢個光影啱啱照住呢度，應該唔錯喺呢度。所以正話頭一張影唔到啲字，咁樣而家頭二張咧，我試用呢個compensation exposure 係減1.7，所以就睇到啲字啊。这个位置好看。好，刚刚它有风，很好看。可以哦。哦，書店上嚟樓上有咁嘅嘢喎。OK， 我哋呢度影一張我哋嘅 model 先。所以呢度我就係用 -1.0 啊。OK， 跑。我故意關氣它。呢度咧就係酒莊嘅其中一間，呢度有兩個門啦，一二兩個門，咁樣呢度就有咁嘅光線入嚟啊，咁樣我哋呢度搞一張先。0.4秒快門 OK 啦。咁
咁啊咩為止唔同嘅情景咧？就係今次嘅拍攝咧，就遇咗一位響中國嚟嘅大連嘅女子啦。咁樣佢就睇到我響一啲唔同嘅角度嗰度影緊相，跟住佢就行埋嚟，就係跟埋之後我影咩地方，佢就跟埋去影地方。咁樣我哋喺個談論中咧，就不如講到，不如一齊行啦，橫田。因為呢個白板嘅地方好多狗嘛，咁樣佢又驚狗，我又自己一個行，又睇到另外一個影片嘅人睇到狗又行翻轉頭，咁樣我哋不如一齊行啦，咁樣就冇咁驚嘅狗啊。就喺呢個攝影嘅情景中咧，就係因為呢個白板都係好靜嘅，冇咩人嘅，咁樣我又需要一個主體一個人啦，就係佢呢個大連女子OK 就出現咗啦，咁樣我可以有一個主題啦，所以喺呢啲相片中你哋見到嘅佢咧就係佢嚟噶啦，所以今次咧有一段嘅影片咧，我點樣去影嗰張相咧係冇 show 到出嚟嘅，因為我都唔得閒去撳個 record 掣，即係我哋一路傾偈，我就一路咁樣 snapshot 咁樣影啲相出嚟嘅，所以有啲相咧我就係直接咁樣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嘅。都好啦，今次嘅響呢個白板呢度嘅黑白相片咧，光與影咧，我就玩住咁多先，咁樣就應該會仲有下一集啦，我會再倒翻嚟呢個白板嘅，因為有幾笪地方都好再值得去再影多一擺，又或者係用唔同嘅角度去影嘅，就下一條片我哋再見，拜拜。